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嚴正 Wallace。我啱啱到埗呢個日本東京，今次過嚟日本咧係非常之興奮，因為咧我係嚟參與 K6 年度最大型嘅一個活動，叫做 Creativefest。咁 Creativefest 呢個活動咧之所以咁大型咧，係因為佢係會邀請15個國家地區嘅代表啦，然後全部一齊去一個地方，一齊去旅行，一齊參與活動。咁今年咧我就非常之有幸被挑選成為其中一位嘅 creator 過嚟啦。咁我哋香港咧就總有5個 creator 過嚟嘅，咁等陣都可以同大家介紹下、分享下，仲有邊4位 creator 一齊過嚟日本玩。咁而家咧我就啱啱我哋由機場嚟到酒店 check in 啦，之後咧俾大家睇一睇，佢哋已經喺間房度準備咗呢個 Creativefest 活動嘅呢把扇啦，然後有一本 magazine， 等我揾下自己先。我喺度啊，見唔見到啊 ？Wallace 呢本 magazine 真係要好收藏。之後咧呢度有一個雨衣，等陣咧就可以着住去參與佢哋嘅 opening 啦。我已經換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。仲有呢4位，你係靚唔靚？唔該，擺翻個語數。OK。Snappy，OK。欣欣，寶欣，係啦，我哋呢度就係香港嘅代表。大家聽呢個呢度係露天嘅足浴啊！耶！可唔可以要咁樣包住自己？我哋已經喺度浸緊隻腳啦，5對香港美腿，再去撚呢個日本美景。即係咧，拍俾我哋睇係咪？係即係咧。哦，我知啦。3、2、1，我哋輪流嗨嗰邊嗨完之後呢度嗨呢度嗨。我哋離遠好似着救生。有中間嘅朋友，上面嘅朋友。講翻啲小姐過嚟傾偈啦。我喺個天啊！好靚啊！你向後面先個嗨。哦嗨7 days, we hope you don't get sick of our faces. Candice needs to keep going 7 days. Yes. Next up, we have Hong Kong. 大家好。 The next one we have 哇，好勁啊！我哋呢個大場面，超多人，勁多人，好似年宵咁。係喎，全部都係橙色。Hi， 這是 Michelle from Malaysia 啦。這是我 Wallace from Hong Kong。我要將佢擺喺個額頭度食落去。哇！我哋夜晚再上到嚟呢度，俾大家睇下個夜景，好靚啊！Good morning, day 2。而家時間係6點17分。哇！我想講，尋日浸完個溫泉真係好舒服，瞓飽叉足電就係唔同啲。今日個妝都靚過人，執好篋啦。我哋而家咧就準備離開呢間酒店，離開東京㗎啦。今日我哋等陣咧會搭新幹線去一個我從來都冇去過嘅地方，就係廣島。Good morning。我係 early bird 啊。Yes， 我哋係最早嘅2個人。走過嚟啦，啱啱好。早晨，坐呢度咯。我哋
大家睇下咁多個人一齊去旅行，大家有冇見過？我哋好似動物大遷徙啊！而家好誇張啊！120個人一齊去旅行，就係咁嘅樣啦！我哋，Hi。今日咧，我哋香港5字咧就要分開啦，得返我同欣欣一組。Yes。我哋已經上咗新幹線啦，之後真係好誇張啊！成架車都係擺唔落啦，啲人已經。之後我哋係包咗應該2個車廂，都係我哋嘅人。仲要鋪咗紅地氈啊嘛！係啊，俾大家睇下，呢個紅地氈係啱啱鋪㗎，本身冇㗎。係大啲大啲。隆重其事啊，果然。哇！到時候呢個 JR 會唔會有我哋嘅代言 Oh my god! I can't wait. いただきます。Red, thank you。咁就將佢即刻捧場。喂，幾靚喎！我哋好多代言啊！我哋今日。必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由朝頭早7點幾開始搭車，而家搭到中午12點幾，終於嚟到廣島啦！我哋而家嚟食呢個廣島燒，いただきます。食呢個廣島燒。Yes。好忙啊！我哋而家嚟到廣島城，但係重點係好熱啊！哇！真係要同大家分享，啱啱我哋喺廣島，即係一到咗廣島啦，然後我哋有一個 City Hunt 嘅任務啦，就係要去好多唔同地方，然後去拍片。之後我哋分咗勁多組咧，每一組都要拍個2分鐘以內嘅短片出嚟，最後有一個比賽咁樣啦。超認真啱啱，所以啱啱我真係完全冇時間拍 vlog，但係我可以俾翻我哋嘅 reels 俾你望下，呢個就係我哋啱啱嘅作品啦。經歷咗差唔多準備中暑嘅呢個 City Hunt 之後咧，我哋嚟到食晚餐，終於可以食飯啦，然後見翻我哋香港嘅隊友啦。Wallace 冇 Wallace，我哋終於可以食飯啦！ Oh my god， 真係好好食啊！喂，真係頭先真係好熱啦，你知唔知道？果然係睇住我呢片長大嘅人。食完飯，我哋嚟到今次喺廣島住嘅酒店，呢間酒店咧超正，就係 Hilton。即刻同大家 room tour 一下。嗱，呢度門口一入嚟咧，呢邊就係衣櫃，佢仲有茶具俾你飲茶，哇，好正啊！係有玻璃杯啦，之後有所有嘅咖啡包啊、茶包啊。之後呢邊咧係2張單人床，唔緊要，我等下將佢拍埋一齊，兩邊一齊瞓。然後呢度咧就有個台啦，等陣我就可以做下嘢咁樣，可以望下出邊嘅夜景。哇，都幾靚喎！出邊呢個夜景，浴室係超大，勁舒服。最緊要係乜嘢？有浴缸啊！我帶咗啲浴球過嚟，等陣可以浸浴。之後馬桶咧喺呢邊。唔錯唔錯，呢個就係我今次喺廣島住嘅酒店。夜晚我哋又出嚟啦，我哋去覓食啊！我哋其實講得好勁咁，只不過去 7。我哋去食仔啊！我哋去七仔。我條 vlog 今晚影完咗啦，你仲繼續拍？我啲咪都除埋啦，我話我要休息啦。因為我今日其實冇拍啲乜嘢，我覺得要拍翻少少嘢。好有認真攞去到每個 point 都拍晒。大家快啲都去睇佢嘅片，大家都要去睇佢嘅片。聽日拍。OK。睇我。呢個唔該各位，去到日本一定要買嚟浸浴，特別去旅行嘅時候呢，你一浸完之後完全係抗疲勞，攰嘅感覺全部冇晒，一身都鬆晒。特別去滑雪嘅時候一定要浸。然後啡粉必買，真係極推，個人最中意係呢一個粉絲，佢有少少辣辣地、酸酸地咁樣，唔會好辣，清清地，勁好食。大豐收，聽日見，聽日見，拜拜。Good morning，嚟到 Day 3，今日有少少眼瞓，即係尋日我哋喺廣島度 City Hunt 啦，之後尋晚發夢我都喺度 City Hunt 咯。
攰，喺個夢入邊係咁走係咁爬。OK，anyway 都 OK 嘅。我今日做咗呢個頭帶嘅造型，都幾醒神啦，係咪？之後咧俾大家睇下我間房而家朝頭早嘅景色，我覺得係幾靚嘅。OK，而家咧我就準備落去揾我香港嘅天眉去食個早餐，係我哋特登今日留少少時間食個早餐，之後咧再開始今日嘅 schedule。不過今日相對地 relax，因為我哋晏晝好似純粹係有個類似分享會，然後咧就到咗今次活動嘅重頭戲啦。晏啲再同大家講，我嘅香港隊友一個都仲未到。有啊，7:35啊，人咧，我一入嚟我話5位，之後佢突然間將我安排咗喺間房度，但係其實出邊咧，即係大家係一個平時一個自助餐嘅 area 咁樣食嘢 ，so nice。Hi，嚟啦嚟啦，我嘅姐妹，到齊人啦，終於到齊人啦。我哋嘗試揾下我喺邊啊？咦，係喎，我已經揾到自己啦！我喺呢度啊！你在我旁邊。你在這裡？哇！我想講咧，佢呢個會場咧勁靚咯，真係噏得，撞到我哋香港嘅姐妹。我哋兩個快樂小狗。兩個 ENFP。我真係第一次咧參加個活動咧係咁多 travel blogger 一齊。我哋而家入場啦！OK， 完咗啱啱嘅活動，翻到嚟間房度啦。而家咧，我哋有大概差唔多接近4個鐘頭時間嘅自由時間，佢係俾你準備嘅時間。準備啲咩呢？咁話說咧，等陣會有一個盛典，係有 dress code 嘅，金屬係未來感。ta da！我就係會着呢一個銀色嘅皮褲同埋呢一件銀色嘅褸，沖個涼，重新 make up。準備呢個今晚盛典嘅 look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真啦，我已經換好啦，呢個就係我今日個 look 啦，俾大家睇下。我仲特登戴咗 con，今日個妝都係非常之精緻，銀色嘅眼鏡，未來感幾勁。我入邊咧就特登冇着衫，因為覺得好似會有啲睇頭，雖然都冇乜肌肉。條褲就係咁樣嘅，之後我嘅髮型咧特登整咗2個尖尖出嚟，好似魔鬼角咁。好，我哋而家出發去盛典啦。Oh my god！ 哇，這個很誇張，很誇張。Oh, I like your hair。有咩得獎感受啊？有咩得獎感受啊？唔知做乜無端上咗個台度。OK。你單感就係除咗下咯。我唔除得啊，我冇手㗎。我冇手㗎。你除就喺個台度啦，仲。Good morning， 我們一大早就是港台小隊出發。今日要去邊啊嘛？我哋今日去公
島。 Yes， 我哋去宮島之後，又係一整日嘅行程，帶大家睇下我哋去邊啦。好，嚟到今日嘅第一站，我哋到咗呢個嘅夏賴美術館。哇！一入嚟勁靚咯。當一個地方空間感咧好十足嘅話咧，成件事真係好靚。等我同大家一齊去睇睇。哇！勁靚咯！呢個粉色同埋熒光黃色嘅屋仔喺呢個嘅水平面上面，再加埋呢個天，太靚啦！哇！齋咁坐喺呢個位置，然後咁樣望向個天，都勁有氛圍咯，勁靚咯！我想講咧，呢個博物館勁好啦，佢一出室外嘅時候，佢會提供遮俾你，而且呢把遮咧個形狀係勁靚噶，好似一把公主遮咁噶。勁打卡咯！大家一定要嚟呢度打卡，真係會出好多勁有藝術氛圍嘅相。好熱啊！喺呢邊嘅天氣，體感溫度40度，熱死啦真係。喂，周圍都有啲綠喺度咯，好神奇啊！我真係搞唔掂啦，流太多汗啦，實在啱啱真係完全爭啲覺得自己要中暑，之後我而家即刻出去嚟咗一間冰店度食冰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轉眼間上到嚟呢個新幹線，我哋離開廣島啦。我哋而家去緊呢個大阪嘅路上 ，Oh my god！ 我想講真係非常之攰啊，因為啱啱喺宮島嘅時候係真係好熱啦。然後我哋又拎住好多嘢啦，真係拎好多嘢，一抽二掕咁。真係一抽二掕啦。佢仲要發生連環不幸事件啦。第一件事情就係我哋啲位係咁俾其他人坐咗啦，佢哋仲覺得冇問題啦，搞咗勁耐先坐到我哋自己個位啦。即係另外一件事情係我身為一個男仔，我係覺得真係有啲嬲嘅，就係啱啱有4位日本嘅男生啦，佢哋係冇行李嘅喎。之後咧，我哋係拎住勁多嘢啦，咁我哋係打對頭咁樣行咧喺個車廂入邊，之後佢係咁叫我哋行開啦，仲要咁樣撥開我哋係咪？撥開我哋啊，推開我哋啲女仔。雖然佢冇推我啦，但係我嗰刻我見到呢個情況，呢個畫面，我係真係黑面咗咯，我係勁嬲咯，係。你有冇想打翻佢哋？我係好想出聲咯，但係費事啦，因為真係語言不通啦，我又唔識講日文我覺得佢哋啦。好冇禮貌啊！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已經唔係男女嘅問題，係俾咗我都會啦。但係佢哋係完全冇諗住要讓我哋嘅意思，仲要我哋行開。仲要真係推咯，逼我哋走嗰下，我覺得 rude 啊！內心滿滿嘅粗口嗰下，係啦。咁總之而家就終於 settle 好，我哋坐低之後，而家食我哋嘅便當，然後俾大家睇一樣嘢，睇我面前有樣好得意嘅嘢。我啱啱有時間去呢個 Pokemon Center 度買咗呢個 coffee 造型嘅衣背啊！Hi，good morning。尋日咧，我哋去咗呢個嘅大阪嘅 USJ 啦。咁我特登咧將佢拍成咗一條影片嘅啦。尋晚咧 USJ 有包場搞咗個 party 俾我哋 K 錄啦，之後我又係嗌到傻咗啦，我把聲就變咗咁啦。咁今日咧就係今次 Creative Fest 最後一日同 K 錄喺大阪嘅行程啦。大家咧就會飛翻各地噶啦，咁所以好好珍惜最後一日，因為真係都幾唔捨得。雖然每一日都要好早起身，行程都非常之 full，但係都真係好精彩，好好玩。咁今日咧我就盡量唔好咁 hyper 啦，即係我呢個 ENFP 咧，快樂小狗就好壓抑下自己嘅聲線，我唔會壓抑自己情緒，壓抑我嘅聲線。咁我哋就出發。大家見到呢個背景，一定估唔到我而家身處係一個咩地方？係咪以為係一間餐廳？我係喺一架船上面啊！我而家坐緊嘅呢架船呢，佢叫做 Santa Maria。咁佢呢架船呢，就分咗3層，即係上船嗰個甲板啦，之後再上一層就係露天嗰一層啦，即係下面呢一層呢，就係餐廳啦。
OK， 而家咧帶大家，撲死爭啲，帶大家出去outdoor嘅地方望下，出邊都係非常之靚噶，哇，好靚啊！望下，哇，呢個天真係勁靚，但係真係好熱，好熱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熱死啦，真係好熱好熱，我真係搞唔掂啦。好，我哋第2站咧嚟到一個 Klook 特登準備俾我哋嘅驚喜，之後都發現幾特別喎，因為我哋而家喺呢個相撲館嘅 Sumo Hall， 我哋竟然喺呢個相撲館度食飯，係啦，佢準備咗呢個便當俾我哋，哇，佢都幾豐盛喎。原來現場睇相撲係好震撼嘅喎，因為啱啱佢哋兩個肉體撞嘅嗰刻，嘣咗一聲，我成個起雞皮咯。Oh my god！ 我今日唔可以咁大聲，我今日要低音啲。呢個寧靜感真係好緊張。我係咁起雞皮咯，啱啱，哇，好誇張！跟住呢，我哋就去咗梅田大廈 Sky 100欣賞埋大阪嘅景色呢，就正式結束我哋今次 Creativus 6日嘅行程啦。真係非常之榮幸同埋感謝 Klook 俾呢個機會我去參與。呢6日呢，我認識咗好多來自各地同樣都中意旅行、中意拍片嘅朋友，而呢6日嘅行程都成為咗我人生入邊非常之珍貴而難忘嘅回憶。希望下次再有機會參與，再次拍片同大家去分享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住俾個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